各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今日係7月9號2025年，我係 Boris。正如我上個星期嘅分析啊，美元咧喺上個星期咧就產生咗一個逆轉嘅情形出現嚇。咁呢個星期大家見到咧就係個息口向上去啦，同埋個美元亦都向上去啦。但係同時間咧，commodity 入邊嚟講 ，copper 咧就大升嚇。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預測嘅之一嚇，就係 copper 係會升嘅。咁所以呢啲係話俾我哋知個經濟會點樣走呢？如果你睇晒我哋成個 video 嘅話，你會好清楚呢個經濟係點樣走噶啦。嗱，今日嘅 bonus chart 咧，俾大家睇一睇，就係美國嘅股票其實又去翻一個咧相當之昂貴嘅價值嚇。因為如果我哋將 S&P 500嘅 valuation 佢嘅價值咧，同呢一個國際市場嘅股票嚟比較咧，美國市場係貴過國際市場咧，差唔多個50% 咁多嘅。咁即係話你買國際市場嘅股票咧，係比較有價值啦，同埋息口都會比較高嘅嚇。嗱，咁我再嚟睇一睇呢個 smart money 同 dumb money 啦。嗱，smart money 咧差唔多跌到呢一個0.25呢個位置啊。嗱，每次咧當 smart money 咧跌到去呢個0.25呢啲位置嘅話咧，即係話咧佢哋一路喺呢啲地方咧 smart money 咧就喺度出貨，但係呢啲 retail investor 咧就一路增加佢哋嘅股票嘅。即係當市場去到呢啲高位嘅時間咧，嗰啲散戶咧係搏命睇好個市買股票咧，但係 smart money 咧喺呢啲地方係開始一路嘅 profit taking 嚇。咁所以 smart money 嘅信心咧係比較悲觀，可以咁講。嗱，咁呢個代表未來咩時間？呢個係代表未來2個月之內咧，個市場係有機會咧係回吐㗎。嗱，咁點解美國市場仲能夠咁強咧？最主要就係因為咧 buy back 啊，啲大公司嘅 buy back 嚇。大家見到咧黑色呢條線咧係2025年嘅 buy back，係遠遠超過以前咁多年嚇呢一個 buy back 嘅金額嘅。所以咧點解咧我哋見到個市場能夠有咁大嘅支持力啊？但係當市場咁樣升嘅時間咧，嗰啲內幕人士 insider 嘅 transaction 咧就一路咧就向上推嚇。嗱，呢啲 insider 嘅 ratio 話俾你知咧，而家咧係去到成42嘅，即係話嗰啲有一個 buyer 咧就對42個 seller 咁犀利嘅，即係基本上99% 嘅內幕人士都喺度賣緊股票嘅。一旦佢超過咗20以上咧，即係話俾我哋市場知道呢個係一個 bearish 嘅情形啦。嗱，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咧，道指咧就去到呢個 Bollinger Band 嘅上限呢個位置啦，呢個係個週圖啦。咁呢個位置係大概44,900啦。呢個星期我哋見到有壓力啦。嗱，咁暫時嚟講喺星期三係跌咗370點嘅啫。嗱，咁會唔會喺呢啲地方開始做 ABC 調整啦？道指咧就仲未突破新高嚇，咁應該道指要突破新高同其他指數同步咧，先至有機會係開始調整，所以道指可能仲有少少嘅 Upside 㗎。嗱，如果我哋睇道指嘅 daily 圖嘅話咧，大家睇到咧呢一個 daily 圖話俾你知咧，喺佢4月9號嘅 bottom 升上嚟咧，呢度產生咗一個頭咧左肩膀右肩膀嘅情形嘅。咁所以如果我哋量度呢一個頭部同埋個頸部嘅距離嘅話咧，喺技術上嚟講咧，佢嘅升幅咧要同呢一個吻合嘅。咁即係話咧，道指其實要完成佢嘅頭肩膀嘅 target 嘅話咧，佢可以升到差唔多接近49,000點嗰啲地方都得嘅。所以咧，道指係仲有機會上升嘅。S&P 500咧就基本上咧就碰到呢一個嘅阻力位啊。如果我哋喺佢上次幾個高位呢啲地方畫條線嘅話，佢喺呢啲地方就產生咗嗰個阻力位啦。但係基本上咧，過去呢4交投日咧，佢都係超過咗㗎。咁咧喺呢啲地方橫行啦。咁個 money flow 咧開始慢慢嘅向下去咧，即係話咧雖然市場向上升啦，但係 profit taking 咧係一路開始緊㗎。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咧，喺呢啲位置咧，你邊啲人會買嘢？通常咧就係話咧，
你去跟風啊，或者 fear of missing out 啊，啲 FOMO trade 啊，就喺晒呢啲地方。當呢啲 retail 咧買晒最後嘅股票嘅時間咧，我哋先至會見到比較大啲嘅調整咧，應該係要 fill 呢啲 gap 嘅 ，OK， 即係話咧6000點嗰啲位置咧係應該要 fill 嘅。而納斯達克100指數咧，大家睇到啦，佢差唔多碰到呢個長期嘅 trend line 嘅一個阻力位㗎啦。咁呢個位置咧，大概喺23000點個位置左右。咁佢而家係22664點，即係好接近啦。佢 RSI 咧產生咗連續嘅好多個月嘅負背離情形啦，交投量降低啦。咁所以咧，好大機會喺呢啲地方咧係會碰到 trend line 阻力位之後咧，佢先至開始回吐㗎。嗱 Russell 2000咧，上個星期咧佢碰到呢個位置咧又回吐翻啦，咁佢仲未衝破呢個位置啦。但係咧，我哋見到佢 money flow 咧係相當之 balance 嘅，即係話咧 buyer 同 seller 咧其實咧都係差唔多一樣嘅啫。隨時喺呢啲位咧可以跌翻落去又得，或者升翻上去又得。嗱，咁喺一個星期嘅表現咧，基本上個市場咧全部係集中喺 technology 嘅股票啦。咁尤其是 AI 嘅股票啊 ，semiconductor 啊，或者係呢一個NVIDIA 突破咗4個 trillion 嘅 market cap 啦。咁咧呢啲嘅科技股咧就受到追捧啦。咁第二個咧喺一個星期入邊好 surprise 大家見到 energy-based material 都做得唔錯嘅喎，即係呢個咧係有少通脹嘅預期出現嚇。咁另外就係 industrial 啦，反而咧嗰啲 consumer defensive 啊、healthcare utility 啊、real estate 啊呢啲做得比較差嘅。大家要明白咧，如果 real estate utility 做得差嘅話咧，呢啲代表咧長期息口啊係冇乜機會係向下跌嘅，先至會係咁樣。我哋睇翻7月嘅交易日啦，同大家講過咧，就係話咧去到差唔多10幾號之後咧，基本上15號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咧，第3個星期咧就開始會有跌幅啦。咁去到月尾都比較係咧，即係回報比較低啲嘅。咁所以咧7月咧大部分嘅比較好嘅回報都係頭嗰2個星期㗎啦。另外佢嘅 PMO buy signal 咧，亦都喺呢啲地方咧見到69之後咧，跟住咧就係橫行啦。咁亦都係代表個市場雖然咧，就慢慢咁爬上去咧，但係咧好多股票已經係停咗喺度㗎啦。咁但係咧 S&P 500嘅 bullish percentage 咧仍然係向上爬嘅，去到75%嘅。咁佢喺200天平均線以上嘅股票，亦都係向上衝咗上去新高啦。咁喺50天嘅仍然係橫行嘅。但係咧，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呢一個嘅 volume 嘅 percentage 啊 ，up volume 同 down volume 嘅 percentage。雖然股市係向上升啦，但係有幾多交投量係 up volume 咧？即係話係買上去嘅 volume 咧，交投量嚇。大家睇到啦，基本上6月咧去到高位嘅時候，一路咧慢慢係跌落嚟嘅。呢個係 S&P 500嘅 up volume 同 down volume percentage 啦。咁越去到呢啲高位咧，個 up volume 就越嚟越少啦。個 mid cap 咧就比較好少少啦，但係咧都係跌得好快脆喺最近。咁呢個 small cap 咧亦都係跌咗落嚟嘅。咁另外咧就係 Nasdaq 咧更加係跌得快啦，即係喺6月中咧開始跌落嚟啦。咁即係代表咧大家喺呢啲地方其實大戶咧可能係都喺度 profit taking 㗎。另外同大家講一個咧就係 double divergence， 係咩叫 double divergence 咧？上邊呢一個咧就係 Nasdaq Record High Percentage Index， 即係話咧有幾多個股票啊係創到呢一個嘅新高啦。OK， 大家睇到咧喺2021年嘅時間咧，差唔多成92.5% 嘅股票係創到新高，咁相當之強勁嘅。呢個係一個好強勁市場嚇，但係跟住咧。喺大概係6月嘅時間，大家發現咩咧？就係話咧，雖然股市係創到一個新高嚇，但係呢一個 record high percentage 係創到一個 lower high 嘅，產生呢個叫做負背離情形嚇。咁另外一個咧好特別嘅，大家睇到咧就係話咧，呢個情形咧同呢一個係差唔多一樣嘅情形啦。喺2014年同15年之間嘅事情啦，就係話咧。
呢一個嘅 record percentage、high percentage 喺呢啲地方創新高之後咧，去到差唔多2015年嘅年中咧，呢個 record high percentage 係跌咗落嚟嘅。但係咧跟住個市場咧係橫行 correction 咗一場好長嘅一段時間嚇。點解我會講係 double divergence 啊？原因就係除咗我哋而家有同樣情形出現啫，就係話 NASDAQ 100指數創咗新高 record high 嘅 percentage 就係創一個 lower high 啦。但係如果你比較喺2021年同而家咧，而家呢一個嘅 record high percentage 創新高嘅咧，係遠遠低過呢一個2021年嘅，即係話整體嚟講，股市入邊能夠創到呢一個 record high percentage 嘅話，係相當之低嘅。嗱，咁呢個情形咧叫做 double divergence， 同呢一個嘅 double divergence 咧係同樣情形出現。大家見到喺呢一個 double divergence 結尾嘅時間咧，個股市嘅波動係會增大好多嘅。咁會唔會發生同樣嘅情形出現咧？呢啲好難講嘅，因為咧 divergence 呢啲嘢可以一路產生 divergence， 直至到佢真係市場開始決定去 sell off 咧，先至會對股市有影響㗎。嗱，咁頭先同大家講啦，呢啲 corporate buyback 咁強勁嚇，咁佢哋係支撐緊個市場啊，即係話有足夠嘅資金喺市場上推高股票啦。咁所以大家千祈咧就唔好錯過我哋嘅仔細分析啊！喺幾時係應該要離場嚇？呢個市場咧雖然咧係仍然爬升，但係價值咧就冇乜㗎啦。反而咧，如果你哋係 follow 我哋喺1年前就買入國際市場咧，大家都會做得相當之唔錯㗎。嗱，今日同大家嘅 preview 講到呢一度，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